弟兄姊妹新年快樂，恭祝大家福杯滿日，事主蒙福啊！咁啊好感恩啦，喺新年同大家一齊思想上帝嘅話，亦都咧我哋今日完成羅馬書系列啊！我唔知你頭先讀嘅時候有冇甩咳？如果有嘅時候係正常嘅，同埋我體內活嗰啲百厭嘅細胞，其實有諗過叫主席讀1至16節讀晒佢。不過我諗大家攞到嘅意思係咪？就係一個好長嘅問候。我哋今日去睇一個好長嘅問候，作為羅馬書嘅總結啊。咁啊睇下有啲咩上帝透過呢一個嘅最後一章去教導我哋。之前講聖經之前咧，我唔知你有冇呢排追奧運啦嚇？追奧運之前咧有睇一個嘅時事，其實我覺得佢係時事多過體育。不過佢唔睬我。翻上一版啦，唔該。係啦，有冇睇呢個啊？有啊，喂！我唔知中間有幾多人係攀石嘅愛好者，我其實係唔得嘅，我爬唔到嘅，我連換燈膽我都驚嘅。OK 嚇。嗱，呢個咩咁好睇咧？就係即係佢係徒手喺攀爬台灣101大廈咁，所以呢個嘅直播一出街嘅時候咧，就好多人咧就望住，全世界都望住佢，就做一件冇人做過嘅事係嘛？即係對於我哋呢啲即係換燈膽都即係怯嘅人嘅咧，即係好就覺得哇呢個超人嚟啊，好好睇啊！我係好中意睇啲超人嘅嘢㗎係嘛？跟住完咗之後，啲人就訪問佢啦。咁啊訪問佢哇，其實你點樣去準備去爬呢個101㗎？咁跟住講翻其實我之前都唔識佢嘅。原來佢之前爬啲嘢仲誇張啊，爬一個嘅即係酋長岩高過台灣101大廈1倍。咁就分享到其實你睇佢好危險，其實咧佢就其實重複練習過好多次去爬，又計算到好準確，所以去到邊個粒位要點樣用幾多角度嘅手手腳腳伸過去，跟住再上咧，佢係記晒嘅。我唔知你睇呢啲嘅時候咧，你會唔會有一種覺得哇，好勁啊，好震撼嘅感受？我記得嗰晚我睇嘅時候，我太太仲問我：你咁夜都唔瞓，喺度做乜嘢啊？我唔知有個男人喺個大廈度爬嚟爬去，但我覺得好好睇啊！我哋中意睇一啲即係好出類拔萃嘅人做一啲完成唔到嘅嘢。但係我哋再睇翻羅馬書嘅時候咧，好似一個好強烈嘅對比。因為呢個 Alex 嘅人咧，全世界望住佢，好矚目啦，好英雄式咁完成一啲即係壯舉啦。但係喺頭先所記載嘅經文裏邊，唔係好多人好出名。有啲我哋一陣間再讀嘅時候，我哋其實都唔係好知究竟佢係有咩身世。但係福音嘅使命就係由一啲可能出名啲，但係更多係寂寂無名嘅忠心嘅上帝嘅僕人去完成佢。所以同呢個攀爬好唔同啊，係嘛？一個人搞掂福音使命，一個人係冇得搞掂。所以解釋咗點解今日個講題叫哪有獨行登峰，就話你聽福音嘅使命就係由我哋呢啲小人物組成一個嘅聯繫，一個嘅網絡，讓上帝嘅靈帶住我哋一步一步去活出福音嘅使命，就係一個咁樣嘅技術。所以我哋睇呢一段嘅問候嗱，我哋要問3條問題去處理佢。第一條問題就係呢個問候代表啲乜嘢？即係話喺書信裏邊問候究竟佢嘅作用同角色係乜嘢？咁我哋應該有啲基本嘅理解嚇。咁啊，第二咧就係咁啊問候咗一紮嘅人，咁其實中間我哋有咩嘅信息可以攞出嚟去到作思考、作一啲嘅反思，同埋最後咧就係咁啊睇完呢一個問候啦。咁我哋今日嘅信徒呢一個嘅經文俾我哋有咩嘅提醒同現世嘅價值？咁所以問晒呢3條問題咧，我希望我哋能夠更深去處理一段可能平時讀經你都會快立過嘅一段嘅經文啊。咁啊，第一個就係解答咗先，就呢大段嘅問候代表啲乜嘢？喺希羅文化嘅書信裏邊咧，好多時都會出現問候嘅，呢個係好常見嘅格式啊。無論喺開頭或者喺後邊，你都會睇到有問候。保羅書信有好多啦，係嘛？但係其實喺保羅書信以外一啲當時嘅書函咧，都係好常見有呢一種嘅處理，幫助嗰個嘅寫信嘅人去將一啲嘅關懷、一啲嘅好意咧係表達出嚟。並且呢啲嘅信咧係要揾人去帶去嘅，因為當時冇一個好好嘅郵遞嘅系統啊嘛，亦都唔似我哋而家打開電話可以 WhatsApp video 係嘛，所以要揾一個信得過嘅人，將一封嘅書函，將心裏邊好多嘅記掛、祝福啊等等等等，
就寫去俾收信嘅人。所以係信在人在一種嘅觀念，就係當時寄到去，有人將佢讀出嘅時候，就好似嗰個唔喺其中嘅人喺中間咁，有一份嘅情，亦都有一份好重嘅心意喺裏邊。所以解釋咗，保羅咁多個名，其實佢就係一份好重嘅情、好重嘅記掛，對於羅馬嘅信徒、羅馬中間服侍、忠心服侍嘅弟兄姊妹亦都係讀完之後咧可以傳閱嘅信，即係大家聽完之後，一啲即係有學識嘅人，佢可以傳閱去。再細讀，好似望住佢啲字咧，就更加嘅親切啊！咁而家我哋冇咗嗰一樣嘅體驗噶啦，係咪？大家寫少咗信不過我哋都會喺，就算打 email 有陣時打長啲都會問候啦，係咪？或者你即係 send 個 message 去拜年嘅時候，你都會有問候語，其實都係一種嘅關懷、上心嘅作用。咁知道咗呢一個問候嘅作用咧，咁我哋就去處理中間嗰啲人物，處理中間嘅人物。我將佢咧歸納為3類嘅收信者啦，我哋咁講。第一類係好多嘅女性呢度咧，其實保羅係透過呢一個問候咧，俾我哋睇到佢係肯定緊女性喺當時教會嘅領導地位同埋能力。女性喺當時係冇話好似今日咁可以接受好多教育嘅機會。我哋上次同你一齊去思想第5章嘅時候，我有講過喺羅馬帝國一個由上而下嘅體制，其實有好多嘅架構、好多嘅觀念係牢不可破嘅。即係在上掌權嘅係將權力一層一層咁下放，而家庭裏邊女性當時可以話係一個家庭嘅附屬品，女性同小孩子都係屬於個家主嘅。所以你睇問候嘅時候，呢度大約有1/3嘅比例係女性嘅名字，係一個好唔簡單嘅處理嚟嘅。保羅係刻意透過問候咧，其實將被看輕嘅人咧，佢地位咧提升翻一個應有嘅位置，唔再係因為佢嘅性別或者佢嗰個嘅弱勢被輕看，反而係肯定緊佢哋喺主裏邊嗰個嘅服侍、嗰個嘅付出。第一個提到嘅人咧係菲比。嗱，今日咧我所有嘅名咧，都隔離有一個章節，所以你唔係睇開呢個譯本冇問題你可以睇翻你手上譯本，你用個章節去做嗰一個嘅 reference point 就得㗎。因為如果唔係會好混亂，我做譯本比對嘅時候都出現呢個問題，就係哇好多名，個譯本都有少少唔同啲名，唔緊要我擺個章節喺隔離。第一個菲比，聖經話俾我哋聽，佢係喺堅革哩哥林多教會一個女執事嚟嘅。而保羅喺羅馬書最後呢一章一開始，佢咁樣介紹佢，因為佢幫助過好多人，亦都幫助過保羅自己。保羅喺呢度話緊俾羅馬嘅信徒聽，呢一個帶信嘅人，當然你揾個帶信嘅人，你唔會揾個即係唔可靠，你揾個可靠可信噶嘛。所以呢個人係可信嘅，並且佢就話呢個合乎聖徒嘅身份嘅方式喺主裏邊歡迎佢，即係呢一個人係可靠嘅，係代表我嘅。用一個人去代送信，去俾一啲你好掛心嘅人，你會揾一個可靠同可以代表你嘅，係咪？聖經用幫助呢個字眼，幫助我哋可能係同佢一啲行政啦，係咪？侍奉一啲嘅參與有關。NIV 譯本咧用 benefactor 就唔單止淨係行動上嘅參與，可能係一種嘅贊助捐助，即係佢可能喺佢行動上面、侍奉上面，或者一啲好實質嘅捐獻上面。佢係支持保羅同埋其他地方教會嘅人。保羅喺度肯定緊菲比嘅付出，佢唔係再被輕看、寂寂無名，而佢睇到呢一個嘅姊妹係嘛，佢有忠心嘅服侍，值得信靠，值得去到被歡迎，一種嘅肯定。睇落去有幾個嘅女性嘅名稱嘅，第6節瑪利亞。第12節佩西斯仲有一對可能係姊妹。保羅係咁樣形容呢幾個女性喺主裏係極盡嘅辛勞，即係唔單止問候佢哋，並且係肯定佢哋嗰種嘅付出係有屬天嘅價值。其實睇呢度嘅時候，我哋應該先問：我哋會唔會有陣時都輕看咗中間一啲嘅弟兄姊妹？未必係你輕看女性，但係有一啲嘅弟兄姊妹，我哋會睇佢為佢冇咁重要，或者佢嘅付出唔係咁有所謂。其實聖經將呢啲嘅觀念咧，透過呢一個問候咧，幫助我哋重新去擺位思考。每一個嘅人喺聖經嘅面前，
其實我哋都係謙謙卑卑嘅去聆聽上帝嘅話，亦都係遵從上帝嘅話。所以呢度保羅先用一個女性開始咗呢個問候，跟住就提到一對嘅夫婦我會話佢係由呢啲嘅夫婦同埋中間透過呢啲嘅問候咧，講到夫婦同家庭服侍嘅嗰種嘅重要性，肯定中間嘅服侍。呢一對夫婦其實算係呢一個清單裏邊我哋比較知得多啲佢哋嘅背景百基拉同亞居拉呢對嘅夫婦，一對職帳旁嘅生意人，佢哋係願意為福音嘅緣故去付上佢哋嘅一切，包括頭先所講嘅毒刀係嘛，付上佢嘅生命，搏咗條命。保羅點樣識佢咧？我哋從使徒行傳18章我哋有少少端倪嘅，因為18章1節嗰度話咧，保羅離開咗雅典，去到哥林多就認識咗遇上呢一個嘅百基拉同亞居拉。第2節嗰度提到有呢一個嘅驅逐令。所以佢哋係因為呢個驅逐令嘅緣故離開咗羅馬，去到哥林多。你記得我哋上次講點解要寫羅馬書嘛？羅馬書嘅出現其中一個好主要嘅誘因，就係因為呢個驅逐令將當時猶太嘅信徒趕走晒，而留翻喺羅馬裏邊聚集嘅信徒係外邦嘅信徒，所以換咗血啊！教會所嘅領導層。教會嗰個嘅即係底板換咗血，跟住慢慢驅逐令失效之後，呢啲嘅猶太人慢慢翻去羅馬生活，帶嚟一種信仰上面嘅衝擊。因為外邦嘅人睇食物、睇守節期、睇國禮，同猶太人好唔同。猶太人經歷咗福音，但同樣佢哋對呢一啲好着緊，所以保羅你記得就係用咗好長嘅篇幅去到將中間一啲神學嘅觀念咧係校正，就係希望將呢兩班嘅人咧係帶翻埋一齊。而呢度我哋睇到其中可能呢啲被驅逐令所影響嘅就有呢對夫婦啦。咁保羅喺嗰度咧同佢哋係同行，亦都喺嗰度一同生活，並且之後咧一同為主去作工。喺呢一個嘅記載俾我哋知道，呢一對夫婦係一對好忠心服侍主、同步服侍主嘅夫婦。前16章俾我哋知佢哋唔單止係兩公婆咁樣服侍，佢哋嘅屋企亦都成為咗一個聚集嘅地方、聚會嘅地方，成為咗教會。其實上帝唔單止用家庭作為一個單位去成為一個服侍嘅，即係一個嘅好有力嘅地方，亦都用家嗰一個嘅空間去建立佢自己嘅信徒。你有冇諗下你嘅家其實上帝都用你嘅家庭成為一個服侍嘅單位，所以喺家庭事工，喺我哋嘅家庭嘅團契，我哋都好強調呢樣嘢，就係夫婦如果有啲嘅事奉一齊參與咧，其實係好好嘅。其實係嗰個嘅1+1唔止等於2。我同太太成日都話我哋係南轅北轍嘅性格，但係南轅北轍走得埋一齊去服侍配搭咧，就做到1+1大過2嘅效果。雖然南轅北轍係唔容易係嘛，係好大嘅努力先做得到。上帝同樣用緊你嘅家，你未必係結咗婚，家庭有好多唔同嘅組合，但係你嘅家可以成為一個恩典福音嘅出口。我睇呢度嘅時候，我又睇到其他一啲提到嘅名嘅，保羅都問候到佢同埋佢嘅家人嘅。你再諗下你嘅家有冇即係預備愛嚟被神所用？我而家所住嘅地方，我好記得我哋啱啱同太太搬入去嘅時候咧，我同佢講話，喂，我哋啲家私咧就要搬得喐，即係我種啲台咧，喺啲台腳咧係全部拆得。點解？因為咧開小組可以，或者有陣時唔係小組，中組。咁你啲唔同組合噶嘛？有陣時啲組長嚟到好有創意，又話要玩遊戲啊。有陣時要圍圈查經啊，有陣時大人一邊，細路仔一邊噶嘛。即係你屋企啲嘢要喐得嘅。上帝用我哋嘅家去建造生命，喺當時都係咁嘅。不過當時我間屋就冇呢間咁大嘅。OK， 羅馬大宅。我頭先講喺恩庇制度底下，有資源嘅人希望透過一種嘅私語，令喺下層嘅人受惠，而佢哋得着嗰種自我嘅你話係虛名定係一種嘅膨脹，咩點都好。但係我哋見到嘅認識主耶穌嘅人，佢見到嘅就係神俾我有嘅資源，無論佢係一個 benefactor， 即係一個施恩者，或者好似呢度咁係一個嘅夫婦
配搭，或者係佢嘅家都可以被神去用。以前嘅人就係喺呢個大宅裏邊咧，去到歌頌嗰位施恩者。我唔知道呢對夫婦係咪呢個百基拉呢對嘅夫婦有冇咁大間屋啊？不過呢一種嘅格式嘅屋就係一個可以俾人愛嚟大量嘅人聚集嘅地方。佢係用佢哋屋企建立咗教會。保羅肯定佢哋嗰個付出，亦都記掛到佢哋嘅侍奉。再睇第三類人。第三類人，我將好多林林總總嘅擺埋一齊，因為保羅提到好多嘅名詞、名字。佢話好多唔同種族嘅，入邊有啲有錢嘅、貧窮嘅，有啲唔同階層嘅，喺社會唔同角色嘅，或者喺倫理入邊，呢班人平時唔會坐埋一齊嘅，但係呢個問候佢係同時出現嘅。第5節。係咪有一個磁場好勁嘅弟兄姊妹遮住咗？好，第5節，亞西亞嗰度話佢係一個先獻給基督嘅人，可能就係一個比保羅更早或者比當中好多嘅羅馬嘅信徒更早認識主耶穌嘅人。入邊亦都提到一啲嘅名詞啊嘛，安多尼古同埋猶尼亞，可能係一啲同囚一齊坐過監嘅同族嘅，可能同一個嘅民族嘅猶太背景嘅。有見到一啲嘅名詞嗱，呢啲我哋真係所知甚少。不過聖經學者去到比對一啲經外文獻嘅時候，發覺呢啲嘅名字咧會出現喺奴隸中間，一個常見，所以推斷啫嚇，推斷佢係一啲羅馬嘅奴隸啊，有羅馬嘅奴隸參與喺當時羅馬嘅教會，有一啲貴族嚇，貴族嘅名字啊係喺裏邊，所以可能唔單止貧窮嘅人，亦都富足嘅人喺裏邊。送出問候嘅代問候嘅，亦都有保羅嘅一個好嘅拍檔啦，係咪？一個徒弟啦，提摩太我哋比較熟悉啲啦。有幾個名我哋都唔係好熟噶啦。咁去到最後23節，又將一個嘅財政官嚇，呢個財政官同埋一個又係奴隸名字咧擺埋一齊。我哋其實就咁立眼咧，我覺得哇，好似大兜亂咁喎，好似冇乜次序。但係有冇調翻轉諗？其實呢個冇乜次序先至係最精彩。如果按住當時嗰種嘅好有官僚嘅處理係咪上而下嘅，可能就會係某一啲名字出現先，可能係男性出現先嚇，跟住先到女性，或者係在位掌權嘅，但係高高在上嘅喺社會有地位嘅出現先，跟住一層一層咁落。反而呢度咧就見到好多林林總總、男男女女，好唔同。保羅所見到嘅教會係一個咁多元嘅教會，裏邊有人做官嘅。有人係社會最基層嘅奴隸嚟嘅，有人係貴族嚟嘅，即係好富庶嘅，富庶嘅照樣入起衫袖一齊侍奉嘅，同奴隸一齊。有啲係坐過監嘅，可能覺得自己低人一等嘅。有啲好早就認識主耶穌，有啲係近排認識主耶穌嘅。有啲係有家庭嘅，有啲可能係單身，就係林林總總嘅人構成咗嗰個羅馬信徒群體。其實呢個咪有啲似我哋市浸家，我哋都有好林林總總好多元嘅弟兄姊妹，每個星期喺度聚集。咁我哋開始可以去問問題，係嘛？當我哋知道保羅原來佢咁睇重呢一種嘅多元，喺佢福音嘅使命，佢就知道唔係單靠某一種某一類嘅人去完成嘅時候，呢啲林林總總帶俾我哋咩嘅提醒、反思同挑戰咧？咁我諗到有4樣嘢，我想同你去分享。第一樣，我見到呢一啲林林總總嘅，咪就係嗰個天國嘅遼闊咯，係嘛？即係唔同背景嘅人、唔同階層嘅人，能夠一齊決意、銳意嘅去實踐福音嘅使命。所以第一樣你思考嘅係當中嗰種嘅聯繫、嗰種嘅情。我哋會問自己我哋點樣睇天國嘅角色㗎嘛？係嘛？即係天國係一件咁大嘅事情，上帝讓我哋參與其中，我哋係咪不斷會問嘅？究竟我點樣去回應神俾我嘅呼召，俾我哋教會嘅呼召？所以有群體性嘅思考同尋求，有個人性、家庭性都可以咁問。
我哋點樣帶住天國嘅眼光同胸襟去參與福音嘅使命？弟兄姊妹，好似頭先我哋喺牧討裏邊，我哋都為到即係唔開得名添，喺一啲嘅極權嘅國家裏邊，一啲嘅宣教士係咪？佢哋嘅服侍係嘛？我哋有冇多為佢哋禱告？有冇多為一啲遠嘅我哋接觸唔到嘅有需要嘅信徒群體禱告？有冇為啲近嘅同我哋同一個社區嘅，知道佢哋有唔同嘅挑戰同難處，我哋為佢哋禱告？定係我哋有陣時近遠嗰啲咧，反而係容易啲；近嗰啲咧，我哋反而用現世嘅眼光去睇，我哋好似當佢哋係競爭對手咁。可能喺教會裏邊，你覺得有人係你競爭對手，因為佢同你唔同，但係同你爭緊資源。可能係教會以外附近一啲嘅教會，佢同你覺得好似用商業嘅眼光去睇係嘛？做同樣嘅嘢嘅就係對手嚟嘅。如果我哋賣蛋撻，隔離又賣蛋撻，咁大家就係喺度爭緊食蛋撻嘅人。但教會唔係咁啊，教會唔係競爭，教會係補足。我哋唔單止話邊有一個人可以做得晒福音使命，邊有一個群體可以做得晒福音使命？上帝嘅國，佢嘅闊係嘛？財政官接觸到嘅人，奴隸接觸到嘅人係唔同。女性接觸到嘅人同男性夫婦服侍可能接觸到嘅人都有唔同。喺我哋呢個幾個街口裏邊，神要你喺呢一度聚集喺度成長，同喺過幾條街另一個教會嘅弟兄姊妹，佢哋所面對嘅呼召回應上帝嗰個召命都會有唔同。我哋點樣睇呢一種聖徒互相嘅補足？保羅喺度冇教過大家你要爭資源冇，反而係睇到嗰個嘅闊度。所以好似加拉太書所講，喺呢個恩典底下有林林種種嘅人，包括猶太人、希臘人、為奴嘅、自主嘅、男嘅、女嘅，全部都係因着耶穌基督嘅拯救同歸於一。呢種嘅聯繫唔係得把口，呢種嘅聯繫係當真係有張力嘅時候，我哋就經歷嗰個考驗。究竟我哋點樣睇？我哋點樣睇事工？我哋點樣睇唔同群體裏邊嘅需要？有冇好好喺禱告裏邊記掛遠同近嘅群體？第二樣就係講緊相處。其實教會係一個向世界宣告另一種相處嘅可能嘅地方嚟。因為喺當時羅馬嗰種咁樣嘅體制裏邊，嗰啲嘅制度其實只會造成階級嘅觀念同埋分隔。喺曾思漢博士嘅著作裏邊，佢話講到呢啲嘅分裂其實係自然發生。當你不斷喺度分人以群分嘅時候，越分個傾向就係你顧你嘅，我顧我嘅，或者係比較我比你優越，我比你好。但係教會一個咁多元嘅群體就調翻轉，就係因為我哋咁唔同，但我哋卻係可以互相補足，並且咁唔同，我哋都願意走埋一齊去相愛。係呢一種嘅即係志向，呢種嘅信念，見證主耶穌係真。呢種嘅唔同係真。所以我唔知你諗起多元嘅時候，你會諗起嘅，哇，真係好頭痕，係咪？即係男女老少、貧富幼嫩唔同國籍、唔同，我哋成日跨啊嘛，而家要跨語言、跨文化、跨年紀、跨。你會諗起跨嘅時候，你諗起頭痛啊、頭暈啊。但係你同時你諗起，其實呢一種係一種嘅體現緊福音嘅真實。個世界係唔係咁，但係我哋可以係咁，因為我哋同信一位嘅主，同領受同一個恩典。所以呢度講到unity 即係同一，唔一定要劃一。Unity does not equal to uniformity。合一，我哋係因為明白同一個嘅真理，有同一個嘅使命。因為呢個使命，我哋一齊去付出，喺我哋唔同嘅處境裏邊，對一個現實唔同嘅解讀裏邊，我哋配搭，我哋付出，但係我哋唔需要做同一件事、同一個行動，坐埋一齊先至為之 unity。因為嗰個係 uniformity 啫，即係一齊做同一樣嘢，外在行動表現要一模一樣嘅，咁就為之真係一模一樣合一啦，係咪？唔係，係我哋對福音嘅肯定，係我哋對福音嗰種嘅堅信，係我哋因為經歷主耶穌嘅真實，而我哋可以有唔同嘅福音體現。
呢個就係 unity。所以我好欣賞時浸家裏邊，我哋唔單止有唔同語言嘅亞裔嘅亞洲嚟嘅係嘛，我哋中間亦都有一啲西班牙語嘅弟兄姊妹咧，係恆常有聚集。我記得舊年喺感恩節我哋有家庭團契，咁啊嗰一晚咧就有啲西班牙嘅弟兄姊妹、西班牙語嘅弟兄姊妹咧，佢哋就喺度有感恩節聚餐。咁當然就大家要好多協調啊，因為空間嘅緣故咁。但係我又乘機過去八卦一下，我睇到佢哋喺度能夠聚集，我為時浸家感恩。我哋可以容許多元喺我哋嘅群體裏邊去經歷福音。我見到佢哋嘅敬拜，雖然我淨係識講嚟講去都係 Amigo， 但我好感動，因為我見到嗰種嘅異質喺我哋中間即係發生緊啊！唔一定要個個一模一樣，呢種異質係展現緊天國係一個幾咁即係遼闊。同樣唔單止講西班牙語，其實我哋有英語、國語嘅時候，呢一種嘅相處，呢一種嘅彼此嘅配搭，同樣係宣告緊上帝嘅愛係真實嘅，係涵蓋每一個唔同階層、群體、種族、語言嘅人。當然，我哋又必須承認，因為咁嘅緣故，我哋要處理嘅考慮嘅係多咗嘅，但我哋覺得係有價值嘅，係咪？即係我哋呢一種嘅配搭，就係要展現基督嘅愛。咁所以我哋嘅相處，你諗下呢度講聖潔嘅吻啊，彼此問候，聖潔嘅吻，聖潔嘅吻之後，我哋呢種嘅相處係應該慢慢洋溢到嗰種走向聖潔嘅素質噶嘛。而嗰個聖潔嘅吻，雖然係一個好 general、好概括性嘅用詞，但係嗰個嘅吻唔係一個虛偽嘅吻，唔係死亡之吻，係真誠。即係我哋帶住真誠邁向聖潔嘅路，去擁抱呢一種嘅不同。雖然不同會帶嚟挑戰，所以第三樣就係守望。第三樣呢段經文去到17節嘅時候，下半咁樣講，保羅提醒咁多元嘅群體要提防嗰啲製造分裂、引誘人犯罪、有違你哋所學教義嘅人，跟住要避開佢哋。19節就話希望佢哋呢個群體一路成長成熟嘅時候，善事能夠聰慧，惡事咧能夠純潔。其實呢度講呢三樣嘢就係：第一，要小心嗰啲會製造分裂嘅。點解？因為一個多元嘅群體，嗰啲人輸咗入嚟，你未必咁覺嘅，係嘛？即係如果好單元嘅群體咧，就可能容易啲去分辨。一個多元嘅群體，你要提防。如果有啲咧，就要避開佢，因為即係你冇嘥時間去俾佢影響你。最後係講緊善事聰慧，係講緊一種分別力。你可以講到一個嘅多元群體，其實係一個有佢優勢嘅地方，喺辨別嘅事情。點解？有冇諗過點解？因為我哋喺唔同嘅背景，我哋喺唔同嘅觀點，我哋能夠一齊去過濾邊啲係喺中間製造分裂、引誘人犯罪嘅思想或者意識，甚至乎係論述。我哋能夠將呢啲人更容易嘅去辨別出嚟嘅。如果我哋呢個多元嘅群體喺上帝嘅話語度，我哋一齊努力嘅時候，其實係更有效。我諗起我有一次，其實都係得過一次，個大仔，我嘗試同佢去童軍營，咁佢話家長可以陪同，咁我就好怕去嗰啲咩營，因為好辛苦。咁我去到冇嘢做，咁啊同個營長去到傾偈，咁個營長就見啲小朋友得閒，佢就叫啲小朋友咧，你去攞個膠水樽啊，普通膠水樽，跟住咧就去執石仔，跟住咧就喺條溪度攞啲唔係好乾淨嘅水，跟住倒落去。我一個鐘頭之後咧，我要試下你喺個水樽度篤個窿，出嚟嘅水係要乾淨飲用得嘅。哦，哇，唔係話阿營長你玩到咁大，但我諗起呢個水樽嘅時候，就諗起其實呢種嘅守望咪好似就係呢個水樽咁。我哋係唔同，我哋有啲大粒嘅石頭，跟住下邊咧就細粒啲嘅，跟住咧唔同質地嘅，所以當水流過嘅時候，佢咪將嗰啲污糟物就一格一格隔晒出嚟，嗰啲咪會乾淨。一個多元嘅群體同樣都係，當我哋一齊去學習上帝嘅真理嘅時候，我哋就隔到嗰啲錯誤嘅教導。我又好欣賞我哋喺同工，我哋即係與同工裏邊，我哋成日都咩都傾，我哋啲 WhatsApp 好忙。
有陣時我哋都會見到弟兄姊妹有啲問題問咧，我哋其實尤其是網上嗰啲資訊而家咁發達咧，你根本一日都捉唔失晒咁多噶嘛。咁所以有陣時我哋都會互相去問，呢樣嘢究竟係咩嚟㗎？呢樣嘢對弟兄姊妹有冇好處㗎？或者點樣教弟兄姊妹去睇某啲嘅課題啊？咁等等等等。咁我哋會傾。當然我哋咁多個人唔同背景會有唔同嘅睇見啦，係咪？但係呢種嘅唔同係好嘅，我哋唔需要一模一樣。你問呢個水樽全部都係同一種嘅石頭嘅時候，就隔唔到、過濾唔到嘅。我哋欣賞呢種嘅多元，雖然好似麻煩一啲，係嘛？但係呢種咪就係上帝要見到嘅教會咯。呢種咪就係喺羅馬裏邊信徒展現出嚟嗰種嘅教會，讓我哋面對呢種嘅挑戰嘅時候，亦都唔好忘記咗佢有佢嘅優勢，就係我哋能夠更好嘅去到更完備嘅去分別乜嘢係上帝嘅心意、上帝嘅真理。最後，喂，從頭講過唔係，第四啊，唔該，D 係啊，交託。即係我睇完羅馬書之後，我自己沉澱。我諗其實保羅有個心願，你仲記得我哋講噶嘛？佢寫羅馬書係希望將兩班有張力嘅信徒繼續合而為一之後，預備將福音傳得更遠。當時即係最遠嘅地方係西班牙，佢係希望有機會再去西班牙嘅時候，經過羅馬去探佢哋。呢個係15章所講嘅。但係佢之後冇再講既然要預備佢哋，唔單止信仰上面預備佢哋，跟住咧12至15章其實講咗好多好生活化嘅教導，但係佢冇再寫落去，就係要教會係要咁樣嘅，要整啲行政嘅教條落去嘅，要用好多嘅規矩嘅，要有好多嘅即係控制，令到呢班人聽聽話話。保羅好似冇有呢個傾向嘅，你睇羅馬書冇，保羅就係用咗10章11章嘅聖經。喺真理上面將佢哋即係帶翻喺個一致性上，跟住就去到一種相處，因為多元群體相處一定有困難噶嘛，就用咗4章嘅聖經去到教佢哋點樣睇教會裏邊，你點樣同人相處，同呢個政府點樣相處，同唔喺呢個教會裏邊嘅人點樣相處。但係佢從來冇諗住要 dictate 要話事。要微控而家 micromanage 聖靈喺中間點樣實行佢嘅啟示。但係我哋其實現世嘅人咧，我哋好中意咧係 control 啊，係嘛？我係一個即係唔知因為我讀數嘅緣故啦，即係我係覺得啲嘢要好精準嘅，我都幾中意 control 嘅嚇。我一日會睇我個 to do list 至少10次。但係其實睇翻嗰一個群體嘅成長同埋去向。未必係咁。有個以前嘅喺神學院嘅教授，佢話：你喺教會其實大家係一個生命體嚟嘅，一個教會係一個生命體嘅。你當然可以閲讀而家嘅現況，而帶領教會走前面嘅路，向著一個目標進發。但係個目標出現嘅時候，嗰個結果未必同個目標完全一致。And that's okay。And that's okay。因為聖靈會喺弟兄姊妹嘅生命當中去作一啲同你預計唔同嘅嘢。咁唔同出現嘅時候，唔需要太過介意，咪重新喺一個新嘅現況度繼續同心嘅尋求、等候，跟住去試啊！因為對保羅嚟講，福音就係嗰個原本隱秘，但係今日要向人講得清清楚楚嘅啟示。而呢一個嘅啟示按住聖靈嘅心意，會傳到地極，會傳到去最遠嘅地方。中間嗰啲沙沙石石，中間有啲好少嘅事情 ，it's okay。所以我哋睇羅馬書嘅時候，我哋學習裏邊嘅真理，同樣我哋唔好忘記咗，其實係邊個帶領緊教會，邊個帶領緊我哋嘅前路，係我哋所信嗰位死而復活嘅主。所以呢4樣嘢，俾我哋重新去思考，我點樣聯繫其他嘅信徒群體，我係點樣係同弟兄姊妹相處，我點樣係守望一個多元嘅群體。我哋有冇好好用我哋呢種多元嘅優勢喺真道上面去蒸餾一啲雜質，讓我哋一齊邁向聖潔嘅吻啊，係咪？聖潔嘅吻，我哋有冇學習容讓聖靈喺我哋中間有空間做嘢，定係我哋中意啲嘢計到算無漏嘅？而家唔係攀爬，
唔需要計到一個 cm 都計晒，讓上帝工作，讓聖靈喺我哋嘅群體當中工作。我相信我哋換一換我哋嘅眼鏡嘅時候，我哋會睇到神更多嘅美意。我哋一齊同心祈禱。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我哋感謝你俾我哋因着耶穌基督嘅捨身同拯救，我哋係神家裏嘅人。我哋感謝主俾我哋進入一個多元並且係豐富嘅群體，我哋一齊去成長學習。主啊，幫助我哋真係效法你嘅樣式，彼此嘅服侍，效法你嘅樣式，去到緊張其他信徒群體嘅需要，效法你嘅榜樣，叫我哋都係對善事我哋有追求，對惡嘅事我哋有一種嘅厭惡。主啊，願你幫助士浸家，俾我哋繼續嘅喺一個多元嘅環境當中，縱然有陣時有張力，叫我哋唔好失咗呢一份嘅愛，我哋一齊去成長，我哋一齊去回應上帝俾士浸家喺呢一個社區裏邊，喺呢一個嘅時空裏邊嘅呼召。願上帝喺當中得着一切嘅榮耀，禱告交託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